就係呢一個套餐啦，有6隻粽，真空包裝啊，8隻。哇！我以為係嗰啲小龍蝦，又未至於小青龍，冇錯，阿梁講啦。其實我呢隻都算小青龍。另外仲有呢個又係呢個係刺身嚟嘅，哇！好厚喎嗰嚿肉，唔想食，但係咧，我真係超愛食呢個。係啊，食完之後就不得了，一嚟都揾唔翻呢個紅酒鵝肝。早晨各位，而家朝頭早差唔多7點啦，咁咧繼續同學聚會，因為佢哋今日仲係會留喺廣州嘅。講下我哋今日嘅計劃先。今朝咧我哋就會去西華路食早餐，因為有個同學咧佢係好中意去麗林啊食龍蝦麵嘅。咁呢個係第一個安排。龍蝦麵之後咧，如果天氣許可，我哋就會過去永慶坊粵劇博物館。其實琴日我哋去嗰個白鵝潭藝術中心咧，其中一個最想睇嘅就係非物質文化，即係粵劇啦嚇。咁然之後咧，因為又有嗰個女同學咧，即係廣州嗰個咧，住喺荔灣路嗰邊嗰個咧，佢係對禪啊，即係應該點講？我唔係好識形容，即係佛啦嚇，念佛啦係非常之有經驗嘅。咁佢想帶我哋去大佛寺同埋食素。咁啊，基本上嘅行程就係咁啦。咁當然啦，今日就佢嚟主導。當然我自己都會有幾個安排。咁如果突然間覺得唔好嘅，咁啊去北京路咯，去星環廣場，即係海珠廣場嗰度。食壽司咯，咁啊最遲咧就會5點鐘翻去，因為東莞嘅同學咧幾點鐘走都得，即係梗係唔好太晏啦，唔通12點咩？因為城軌啊係幾點鐘去到都有車㗎，好密嘅。咁但係咧反而係翻花都嘅同學咧，佢就唔想再打車或者自己揸車，佢就會坐高鐵嘅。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嚇。咁啊而家去做乜嘢咧？點解咁早就出嚟咧？兩件事情，第一個我會去買粽，去買一個我由細食到大嘅粽。咁佢係會有真空包裝嘅喺大南路。我而家就去緊大南路。第二冇乜電，費事等人佢哋突然間話想翻去大學行下喎咁樣，到時冇電咁咪好少。而家我去買粽充電嚇。烏頭早嘅環市路就是這樣的。哇，好冇車㗎喎，係咪？新泊位後喺天橋道向左前方行駛，跟隨車流有望綠燈通過路口。咁其實咧，如果要慳皮啲充電咧，喺前邊麓湖嗰度咧，喺呢度轉入去就仲平嘅。不過唔爭嗰少少啦，我哋去翻荔灣路嗰邊充電咁解。喺天橋道向左前方進入轉左專用道。朝頭早真係冇乜車。另外咧，各位海外觀眾可能唔係好知啊，今日咧其實係高考日嚟㗎，應該係第2日㗎，去到係啊。條路都冇乜車，因為都未開始考，連考嗰啲都未出動啊！我估，因為其實呢度附近都會有考場嘅，應該嗱，譬如前邊17中可能都會係嘅，嗰啲唔關我事啊。唔係咧，佢哋對個行程咧總體都滿意，但可惜就真係落雨。但係咧，相比之下咧，最滿意咧就係啲食物。而家我哋行緊呢個係小北立交啊，下邊就係東風路嚟㗎啦嚇。乜朝頭早好多電雞嘅呢度，冇講話依家就算以前咧90幾年啦，2000年嗰陣咧都係會有好多踩單車嘅人踩上嚟呢度㗎。好細個嘅時候咧，咁啊我返學就坐經過呢度㗎，咁啊見到咧有個踩單車嘅人咧撞到，跟住喺個地下度暈咗咯喺呢度。不過就講緊係90幾年嗰陣啦。咁啊，再往前邊咧就倉邊路啦。我哋經過倉邊路、中山4路咁樣轉過文德路，再去大南路黐住啦。不過好在即係因為細個喺呢邊大嘅，即係雖然揸車就好少嚟呢邊，但係都認得嘅。朝頭早啊真係安靜啊！咁點解咁早去咧？就係一來就為充電啦，二來咧其實太多車我又即係人哋高考又唔想話衝突到啦，係嘛？
嗱喺鏡頭左邊就係法院咯。車道150米後喺紅綠燈轉右。即將喺紅綠燈轉右。走左邊車道150米後喺紅綠燈。咁啊話咁快嚟翻走左邊車道，即將轉中山四路㗎啦。有望綠燈通過路口。呢度轉過去文德路，啊，再前邊已經北京路嚟嘅啦。朝頭早揸車就係好啊！嗱，平時咧揸車嚟呢度就就唔夠膽啊，車太多。今日咧就冇問題嘅，不過我要買嘢地方咧嗱喺前邊，叫又唔記得咗叫咩名添啊！總之就喺前邊啦。總是清源，係啊，記得啦。諧音咧就係成日都賣得晒咁解。一係7點鐘開工嘅，咁我就翻個時間啱啱好，而家7點03分。咁因為咁早咧，其實就喺路邊停一停車，交警先生都唔會抄牌嘅嚇，唔會停好耐咁啊得㗎啦。前邊嗱右邊咧係大南路小學，咁啊前少少呢個位就係㗎啦。咁啊，如果真係要停車咧，對面都有得停，但係就冇所謂啦。咁早嚇停一停路邊咁就得㗎啦。睇下佢開工未先，開工啦。而家仲唔開工啊？大家稍等一下。就係呢一個套餐啦，有6隻粽，真空包裝啊，8隻。咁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嘅，有啲係6隻嘅咯，有啲都係8隻居多，只不過裏邊啲品種唔同嘅啫。咁最正就係呢個咯，海王至尊，你係單買都得嘅，上邊都有嘅，好正啊！以前喺後邊街做啊，由細食到大嘅呢一間。嗱，我手信就到齊啦，就係呢3箱咯。咁佢現場即刻抽真空㗎，就唔係話揀貨執貨咁啊！一早已經做好晒嗰種，唔係嘅，佢真係原先就已經食得㗎啦。咁翻去當然要加熱啦，超正。嗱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去充電，因為朝頭早13分鐘就到啦。點解要今日去充電咧？其實咁嘅。呢度充電咧雖然平，但係咧都唔係最平。咁其實咧，如果我聽日先至去充嘅話咧，一計啱先我計一下啦，慳大概係15-16蚊到啦。咁啊，其實你知我哋廣州人係好精於計啲數，因為你行左邊行10步，又去到個地方；行右邊行5步去到，點解我要行左邊咧？冇道理㗎，係嘛？咁但係我梗係驚唔夠電。接啲同學啊，到時喺路上跪低咗，咪擺佢突然間話：我想翻去學校睇下喺白雲區啊嚇，咁點辦啊？到時等等先，我充個電先咁啊，咁啊無謂啦，係咪先？咁所以咧都係去充個電，而且都係翻去周門嗰邊充嘅啫。轉右，然後走左邊兩車道轉左。喺呢度轉左。走左邊兩車道，即將喺紅綠燈轉左。而家我哋行緊就起義路啦，廣州起義路。嗱，話説咧，琴晚啊，咁我哋都好晏啊嘛。咁啊，有個花都嘅同學咧，佢半夜翻咗去，就10點幾啊，半個鐘頭翻到去新華喎。咁啊，可能我估啊，我哋嗰個都話點解你仲翻去嘅？咁我哋估唔知佢會唔會翻去買啲手信，因為琴日一嚟到佢已經覺得唔好意思啊，冇手信咁咯，係嘛？翻到呢度冇車，平時啊滴滴佬啊、電雞啊嗰啲喺呢度啊，喺度爭先恐後，轉個左啊幾頭痕啊，又或者正前方24號車嗰度轉過嚟又係好頭痕嘅。咁啊依家就還好啲咯。你右前方就係以前中山5路小學啊，咁啊修建地鐵啊，各種原因就冇咗㗎啦嚇。如果繼續去咧，就去白雲區嘅咯。如果要去接翻花都同我咧，直行就得㗎。然之後喺呢度一直行。
咁就得㗎嚇。保持直行。70米度，有限速60影相。1.1公里內有多個衝紅燈影相。原先咧，我仲諗住帶佢哋嚟行下省城呢啲爛屋舊屋啊，即係譬如呢啲咁樣樣咯。因為裏邊有咖啡店，佢哋中意飲咖啡啊，嗰個算啦嚇。或者等陣忽發奇想咪過嚟咯，好方便嘅啫。唔講咁多啦，等陣去到麗林食龍蝦麵嗰陣，再慢慢同大家講啦嚇。Hello， 而家8點15分，咁我咧就嚟到陳家祠地鐵站等啲同學嚟齊啦，咁我就過去西華路咁嘅一個地鐵站啫，即係佢可以就到啦，咁我再過去都仲得嘅，咁所以喺度飲下咖啡先。第一次感覺到有呢個隨行咖啡好，又好飲好飲嘅一回事。9.9咧有個地方坐住喺度等下。呢個好，呢個好，同埋咧諗唔到咁多人嘅喎，而家係8點15分左右啦。咁而家咧已經係9點12分㗎啦。咁咧有同學已經到咗啦。咁我上去我梗係地鐵站坐住啦。咁啊去西華路啊嚇。咁啊希望今日唔會落雨啦嚇，至少而家未有落雨咯。又嚟到大名鼎鼎嘅西華路啦。嗱，有同學已經到咗喺門口等喎，為什麼不進去咧？麗林咧諗唔到朝頭早咁多人啦，同埋都有本地人嚟食喎，嗰啲係咪本地人？我覺得唔係啦。哇，勁啊！呢個咧我哋喺手提電話點餐，咁大個 mon 喎啊，真係！哇，呢個勁啊！即係嗱，呢個咧就係經常嚟呢度食嘅朋友介紹啊，龍躉球。嗱，再嚟咧又有另外一個啦。呢個係我至愛。你至愛呢個叫做咩名㗎？蟹黃糕。哦，上次我唔識點呢個，我點嗰啲豬肉好似。我係中意飲啖湯先。哇！呢個又好喎，仲有盤青菜添。呢個我嘅至愛啦。哦。所以你每次食唔同嘅嘢，你搭嘅嗰個撈湯係唔一樣，就係你嗰樣味。哦，即係就唔會話呢個就係有其他嘅味道。就係有魚同埋有。犀利犀利。呢個就係牛專門貨俾你嘅，你要個牛肉。呢個專門點俾我嘅牛肉拼生蠔。正喎。係啊，牛肉。夾翻中意夾粉就粉。哇，幾大粒生蠔！哇，正喎！哇，仲有米線，呢個應該係咪？係啊，米線啊，試下米線啦。今日試下米線。佢筋啊，佢黐住有啲。仲有牛肉。哦，好鬼好食㗎！試下先，我想試下個牛肉先，因為我上次嚟係食過豬肉啊，今次試下牛肉。都試下。我錄得好好啊，好嫩啊。樣樣都試下，哇！好幸福嘅感覺。冇咁多人嚟試。哇！嗰隻生蠔啊，肥到〜呢啲咩海鮮市場買都買唔到啊！嗰度正，同埋咧，呢個好正啊！佢可以煮起身咧，唔會縮晒水喎。哇，正啊！不如我過嚟西華路租。我哋嗰個小區。哇！不過非常好。你又唔好諗緊。哦，花邊柳拼豬頸肉。花邊柳就係嗰個牛肉。哦。好食啊！我啲花邊柳又係我最愛。你都估到好食。仲有撈嗰啲。嗱，我哋今日咧係人多啊，所以咧我哋係可以叫好多唔同嘅味道，咁啊自己夾有冇你要食啊？個碗夾少少試下。想齊㗎咯喎。咁樣人多就有呢個好處啦。你係咪要食麵？咁同埋咧仲有個龍蝦麵嚟緊嘅，我試下呢個先。呢個蟹黃得喎，哇好得喎，係咯。哇！呢個蟹黃得喎。我第日經過我可以試下呢個。牛肉好腍喎，米線。接落嚟咧試下呢個，其實呢個最初係專門為我而點嘅歌嘅。腐豬。係要試下佢啊！呢個係豬頸肉啦嚇。早就高過啦。呢個係牛肉。啊，好自豪啊！
那肯定是。佢撈嘅呢個係。不過它是靠自己長高的，唔係，因為突破了基因。唔係踢入後嘅。哇！喺個地方，哇！呢個係要專門去攞貨過嚟啊！哇！我以為係嗰啲小龍蝦。又未至於小青龍，冇錯，阿梁講得啱。其實我呢隻都算係小青龍。大嘅小青龍唔算啊，有個鉗咁大小青龍個鉗冇咁靚嘅。哇！勁啦！而家平咗好多。平咗咩？真係㗎？我哋要開咗個龍蝦，兩個禮拜嚟2包6。有高手開。哇！我哋日日都睇住個龍蝦屎啊！哇！嚟啦姐。哇！呢個勁啊！呢個龍蝦係邊部位啊？好似一粒粒咁樣剪出嚟，好似潮州牛肉丸啊！係啊，真係好似潮州牛丸咁。係啊，同埋咧唔乾，一啲都唔乾，好新鮮嘅味道啊！好正，好啦，係咯，食咯。哇！正嗱，我哋又食飽第一餐啦，今日嘅第一餐。咁白切雞不咖啡我就唔飲嘅雞，一來我今朝已經飲過咖啡啦，咁啊睇下有啲咩啱食啦，去到。呢度咧就打裝修，好似有一個斬吊檔咁㗎。上次我嚟飲都冇入過嚟裏邊嘅。又有呢個係叉燒啦，又有豉油雞啦。哦，將啲咖啡你嗰個係咩啊？上同刀啦，就變咗豉油雞。本身我呢個係放咗金豬嘅。哇！咩意思啊？見過碌蔗，你好。個杯身都仲會有啲字啊寫住。係啊，呢度首創嘅。我哋西華路早餐之旅就結束啦，而家打車過去永慶坊啦嚇。咁點解唔揸車咧？就係我唔想揸車，嗰邊停唔到車嘅，就係咁解嘅啫。打車過去仲平過停車。咁我哋終於又嚟到永慶坊啦嚇。今日星期日係會人多啲嘅。本喎唔知喺前邊入得去，我入過啦，早幾日。係啊，早個星期入過去啦，係啊，哇，都幾多人嘅喎，就冇咁隔離咧係個小學嚟㗎，我哋就喺呢度入去。咁啊呢度咧其實李小龍先生冇喺度住過㗎嚇，係佢爸爸嘅物業嚟嘅啫。咁但係嚟下都不妨嘅。如果講到最出名嘅華人，會唔會係李小龍咧？應該都係啦。哇，真係超級多人，不過樓底高啊，天氣熱咧都幾惡搞㗎。我哋出翻去。哇，小朋友仲犀利喎！我哋轉咗場嚟粵劇博物館啦嚇，咁亭台流水而家咧就唔需要預約㗎，只要佢裏邊唔係超多人就得嘅。其實啱開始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唔好㗎嚇，又話限制人數。大佬人哋啲遊客嚟到山長水遠湖南咁樣坐高鐵嚟到，你話限制人數啊咁嘥氣啦，唔需要嘅。而家唔需要限制，即係除非真係好多咯。咁佢知道有幾多人入咗嚟㗎啦。呢個係免費嘅，呢個咧係主舞台，不過咧啱啱我哋錯過咗表演時間咯。咁喺呢度有戲睇㗎嚇，係啊星期日有3場㗎，真演㗎嗰種，但係佢就有咪嘅。咁然之後隔離咧呢度就粵劇博物館啦，咁我哋會入去裏邊睇㗎。呢度係有寫劇目㗎，今日係呢個啱啱做完啊，呢個不過做完啦。咁佢有啲展館咧係有冷氣嘅，其實應該咁講，全部展館都係會有冷氣嘅。咁但係咧佢又唔會關門噶嘛，咁所以咧其實都幾熱㗎嚇，係啊。咁亦都唔係話冷氣唔夠啊，慳住嗰啲喎啦，幾大冷氣機。呢度又着住咁細對鞋嚟演戲，咁高嗰啲鞋，要好好功架先啦，要練好多年。接落嚟咧，我哋係去室內啦嚇，嗰度落去。咁粵劇博物館咧好好啊，佢唔會話一夠鐘就關門，夜晚做到好似7點半都仲俾入㗎，同埋星期一唔會休息㗎。我哋入咗嚟室內啦，咁睇到條紅船啊，唔係反清復明喎，呢個咧當時啲戲班啊，咁喺廣東啊、廣西沿岸啊咁樣去演戲啊，咁喺條船上面演又有啦，咁拍埋個岸邊咁咪演咯，咁就梗係以盈利作為目的㗎啦，係嘛？就係咁啦。呢個就係復刻翻當時嗰條船咯，睇下我有冇記錯啊？係啊，係咪喺珠江三角洲啊？喺度演出啊嘛。咁呢度咧，除咗用圖片文字嚟
作為演出，除咗展示外咧，咁啊其實仲有好多實物嘅，啊譬如嗰啲啦，又或者呢啲咁，呢啲當然係復刻㗎啦，啊就冇理由當時係咁噶嘛。但係有好多咧都係真品嚟嘅，又或者啲戲服咯。呢啲就係當時嘅啲樂器啦，咁佢就會逐個介紹啊，邊個贈出㗎啦，捐贈㗎啦，八和會館呢個係。咁喺呢度仲有好多戲服嘅，好似呢咁，呢個係演咩嘅？呢個係演大元帥嘅，應該係有把劍咁噶嘛。但係嗰條龍個位置會唔會擺得太低咧？呢回事。不過通常咧，係咪皇帝親征先至會着呢套嘅咧？哦，睇清楚啦，呢個係老虎，呢個唔係一條龍嚟嘅啊，老虎嚟嘅。擺條龍喺嗰個位真係想死嘅，老虎。嗱，如果戲劇裏邊粵劇啦，演皇帝嗰個就着呢件嘅，嗰個就真係龍嚟㗎啦。咁點解我知咧？睇呢度嘅啫，你估我真係知咩？但係你從條龍咧，你都可以去估計得到㗎，係嘛？如果喺戲裏邊咧演一個昏官啊，一個壞嘅官員咧，就係呢一種啦，就着成咁嘅。哇！呢啲堅嘢嚟㗎喎，個衣箱啊！聽講話你以前咧衣箱都係有人管嘅，咁梗係啦。到時演戲嗰陣，到時攞到個男角嗰啲叫女角嘅，咁不得了啦。咁啊，仲有呢個勁啊！呢個就真係復刻翻當時一個劇目，呢個已經係竇娥冤啊，好似係嘛？睇下我仲記唔記得㗎嚇？唔好意思，記錯咗，係選女婿，搞錯啊！粵劇選女婿。係講一個咩古仔嘅？哦，將一個原先村姑咧就同窮書生相愛嘅，咁村姑個阿爸阿媽咧又將佢呢個女嫁咗俾呢個橫跨子弟黃田呂三丁為妻，咁都得嘅咩？三方約定哇玩到咁刺激，咁到時各執一詞，即係一女多嫁。嗱嗰個分官啦，係咪？佢着住嗰件衫，係咪分官啊？先頭咪講過咯。分官咧就糊塗斷案，就將呢個民女咧就受刑致死。咁好睇喎嚇！咁嗰兩個人就退婚啦，係嘛？最尾窮書生就將佢收斂咯。咁但係反而最後兩人又得以修成正果喎。勁啊！呢啲先係戲嚟㗎嘛。嗱，早幾日咧，我哋就喺度買咗啲手信，咁啊而家翻轉頭睇下仲有冇啱買，啱就買，因為10蚊真係好經濟啊，幾多人買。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今日中午咧就唔好食咁飽啦，食得清淡啲啊。呢個係三文魚，呢個黑松露醬，然之後呢個係鵝肝手卷啊，哇，鵝肝喎。非常好，好似我食過一次，係幾好嘅。我要食呢塊葉，呢塊葉你留俾我好唔好？哦，可以嗎？我可唔可以要呢塊葉？可以。係啊，呢個係唔係呢個係大葉？呢個係紫蘇。哎呀，夾咗兩件添。係啊，呢個係紫蘇。哇！好精緻啊！佢哋呢度整得係。就住嗰啲香河魚生食嘅話，哇，好正嗰種。其實我對啲香料咧，我好上頭，好中意香料。哇！接落嚟呢幾日冇乜點食菜啊嚇，要食啲菜蔬菜。呢個係三文魚子啊，嗰個唔係三文魚嘅魚子，仲有牛油果。接落嚟到呢個都嚟埋啦，哇，蝦嚟㗎！因為股票你成日都要呢個好食啊！我唔得㗎。另外仲有呢個又係呢個係刺身嚟嘅，哇，好厚喎嗰嚿肉。接落嚟我試下呢個啦。哇，溝真係好多。哇，呢個正啊！呢個我成嚿嚟啦。呢個唔知咩魚啊？呢個。係咪金槍魚啊？試下先。好似係啊，魚啦，就知道。
啱啱點呢個？我啱啱都喺度諗緊點唔點呢個？呢個應該係拖羅啊！呢個應該係全場最靚呢嚿啊！俾我夾俾佢。哇！你睇下佢幾厚切到，呢個唔係我呢嚿人哋，好過薄切嗰啲啦。你睇下我啲親戚啲錢至於呢個咧，我就試下啦。哇！佢仲係嚿嚿都係咁樣厚切㗎。哇！咁樣有口感啲啊，可能。呢個啫就啱先入邊放再賣嘅，哇！好靚喎。廣州冰箱貼，得閒飲茶。楓葉。唔想食，但係咧，我真係超愛食呢個。係啊，食完之後就不得了，一嚟都揾唔翻呢個紅酒鵝肝，因為呢個餐廳咧啲鵝肝係做得好好。嗱，真係好似食緊雪糕咁嘅感覺。咁搞笑嘅放喺個紅膠袋。嗱，呢度仲有個豉油，呢個咧就係豉油雪糕啦嚇。哇！呢個針管係滴啲豉油落去嘅喎。哇！勁啊！咁佢咪又鹹又甜咯。係啊，肉就是這種感覺。哦。至於我咧，繼續食埋呢個鵝肝，呢個鵝肝幾好，真係幾好，真好真好。我之前喺汕尾食過一次，食之前就唔想食嘅，唉，即係應酬啊！當時係應酬唔食唔好，哇！一食完不得了。我食啊！我好中意食鵝肝，哇！真係好中意食鵝肝。呢度可以咩形態我都係啦，我都係食翻汕尾當時我食到嘅味道。燒鵝嘅時候有冇食鵝肝啊？係咪有食鵝肝啊？嗰啲唔同一啲。唔係，佢係咩形態嘅鵝肝我都好中意。係啊，好好。好，接落嚟仲有呢個都唔記得咗啊嚇，咁就試埋佢啦。因為諗住叫啲熱嘅嘢，呢個係最後嘅。咁肯定係你本錢啦，你同我批咗之間。哇！幾肥？而家嗱，哇！已經食晒啦嚇，今日非常之好，好滿意。至於呢啲睇緊自己啲相咯，女士都係咁噶啦，永遠覺得自己係肥嘅，好正常噶嚇。嗱，我哋喺嗰度食飽飽啦，咁啊呢度有個沙煲，哇！食到咁噶喎，哇！真食得。接落嚟咧又飲嘢啦，哇！呢個一睇就知好適合今日㗎啦。你預約咪可以咯？係啊，佢如果係早晨各位觀眾，而家朝頭早7點都未夠啊！我咁早起身做咩嘢事咧？就係咁嘅。東莞嘅同學咧，即係佢哋已經翻咗嚟啦。咁咧就攞咗一大箱荔枝嚟，好大箱嘅，拎到手都痛嗰種咧。太多啦，我哋3個人食唔到咁多，食咗都食壞肚啊！加支荔枝又唔可以話擺到下2個星期先食噶嘛。咁而家咧我就將啲荔枝攞咗少少自己食，即係一家3口食，剩低咧就攞翻去俾外父大人，佢哋一家6口啊5口咁嚟食。再唔係咧就分啲俾隔離街坊啦，只能係。而家咧我要做嘅嘢咧就一早開車送啲荔枝翻去啊，俾佢哋食啦。咁啊夫人就在家中休息中。咁啊，我想同大家講下咧今次嘅感受，因為琴日冇時間講啊。因為琴日咧，我送嗰個同學去到坐城軌嘅時候咧，原來係有個位有鬼樹位，一落車就係城軌站嘅。不過咧，交警會查，啱啱好一關車尾箱，交警就查啦。哇，好在嘅。咁所以咧，琴日咧就冇乜時間同大家講翻啲感受。咁啊，今次最滿意咧，就真係啲食物啦。我回想翻啊嚇。冇任何一碟餸係有食剩嘅，咁你係碟底剩2條菜，唔通夾埋佢，未至於嗰啲又唔算食剩。我諗咗好耐，我終於記得最差係邊樣嘢啦，就係我飲喺裕年茶樓飲嗰杯奶茶，好流，唔關話當日已經食得好飽嘅事情㗎。佢係做熱嘅奶茶，有 cream 喺上邊嘅，咁你點樣真係冇掂啊嗰個？嗰個係最差，我可以寫爆單
係最差就係嗰個啦。咁然之後其他都好滿意。即使係豬仔記冇燒鵝都好啦，都好滿意。就算係燒鵝嚟賣又或者唔嚟點都好啦，都係好滿意嘅。呢個大家記住啦。換而言之，廣州嘅美食真係有一啲吸引力。我哋自己身在福中不知福，即係譬如話屋企個老婆煮餸好叻㗎，其實你嘢食你唔知㗎，你冇食過人哋煮嗰啲餸啊嘛，係咪先？人哋個老婆煮嗰啲餸，原來我老婆煮嗰啲咁好食㗎，冇㗎嘛，係嘛？咁咧原來真係幾好食嘅，又或者換一個角度，帶住啲同學去食平時同我老婆出去食嗰啲飲茶點心唔同喎，真係好食㗎。另外一件事情咧就係廣州嗰啲交通啦，好刺激㗎。佢哋都話：阿輝小心啲，真係小心啲。我已經係好小心揸車㗎啦。又有另外一件趣事。嗱，呢3個同學咧，其實開車嘅時間都比我要長㗎。東莞都唔係一個開車輕鬆嘅地方嚟嘅。OK。咁咧，我哋琴日朝頭早打車喺西華路過去永芳咁啊，打到個司機，佢唔識路嘅完全。嗱，喺內地咧，等紅燈轉右冇指示燈話唔俾右轉咧，其實就唔睇燈嘅，淨係睇條路，唔好撞到其他人就得噶啦。但係唔係喎，個司機又等燈，我哋4個人都唔敢講佢。唔好講啦，費事啊，因為其實就好近嘅啫嘛。咪你可以直行經華貴路過去又得嚇，咁但係華貴路當時係好塞車嘅，咁啊唔行都合理，咁啊轉右就經過龍津西咁樣過去啦，都好㗎。我心諗睇下嗰幾個好出名嘅餐廳啊嘛，係嘛？即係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嚇。咁佢轉右嗰陣要等燈㗎喎。咁好彩，當然最尾都去到永芳嚇。嗱，反而後邊嗰個司機就好啦。我哋過去食日料咧，即係海珠廣場嗰陣咧，個司機 very good。因為我打咗個貴嘅車啊，開咗個比亞迪漢過嚟俾我哋。咁啊，車上邊仲有水飲添，免費嘅喎，好勁好勁！各位觀眾咧，即係你都唔爭嗰10蚊㗎啦，係嘛？因為咧平嗰啲車咧打起身咧係會陣臭味嘅。咁你如果帶住啲貴賓嚟到廣州，咁梗係打架好啲嘅車啦。咁啊，我哋繼續講翻食物啊。食物係點咧？我想講下麗林嗰個食店啊，即係食龍蝦麵嗰度啊。咁其實我之前去過一次嘅，不怎麼樣，甚至乎可以講係都幾失望。但係今次就唔同啦。今次咧，地膽帶我哋去，地膽咧成日去食嘅。佢話你唔好點上邊固定餐牌嗰啲，你點下邊嗰啲黑板手寫嗰啲。咁佢係識食喎，佢成日食㗎，食到老細都對佢好熟㗎啦。咁佢原來咧嗰啲特別版嘅粉啊麵咧，粉麵唔重要，重要係嗰個菜，即係譬如話我哋食嗰個叫做龍躉膠冇料冷嘅，又或者嗰個大嘅生蠔原來咧佢啲配料咧係另外淥開嘅，甚至乎咧連日料店咧都係好滿意嘅，因為其實之前咧我哋一日咧已經食到好飽，點解去食日料店就係咁解啫嘛，即係又想搵個地方坐低傾下偈，傾偈多過食嘅。我哋今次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啦，好滿意所以下次咧我係會再去麗林嘅。上次我咁樣食係唔啱嘅，一定係要有啲行家帶下你去，嗰啲湯係另外淥開嘅，真係好飲。嗰啲牛肉都係好好食。基本上嗰一台嘢冇乜踩雷嘅，即係麗林嗰餐我有樣我哋試少少。不過咧最緊要咧人多就好啦。嗱，人多咁你叫6碗，咁當時係我哋有7個人㗎，咁佢冇人叫7碗㗎，係咪先？6碗。咁咧，但係大家就 share 嚟食咁樣嘅。咁但係嗰個龍蝦咧係真係好新鮮嘅。最初我以為嗰啲雪藏龍蝦，即係擺到裏邊嗰啲肉都乾晒，完全唔係，完全唔係。同埋咧，佢嘅價錢係會變嘅。地膽話
地膽就係嗰個廣州嗰個同學個先生嚟，原來廣州個同學細個係住黃沙地鐵站上邊長大嘅，佢係咁佢永慶坊讀幼兒園嘅，仲唔地膽啊？就係咁啦，真係好好廣州嘅美食，真係冇得彈啊！可以講係就算你亂揀到，即係你事前做少少功課，咁啊再嚟我其實仲有幾間選擇，因為佢突然間話想去天河，咁我咪同佢去小丙城咯，係嘛？咁如果佢想話食辣菜咁咪，之前我哋都食過㗎啦，咁咪去食嗰啲四川啊、湖南啊嗰啲咯，一定得。咁啊最後咧，我就想同大家講埋個景點啦。我哋今次去過幾個景點，但係都係好失望。一個係天氣熱，呢個因素係非常非常之大嘅嚇。落雨，我哋去到摸門釘嗰度咧。咁啊，就摸門釘已經呆晒啦。咁我哋個個都話，其實我哋又唔係話好願嚟，下次再嚟過都得，聽日再嚟過都得。但係真係幾遺憾㗎。明明佢寫住6.9㗎嘛，4.9㗎嘛，即係45分停止入場㗎嘛，30就唔俾入啦。咁都有嘅，真係唔啱。你俾我哋入去影張相都好啊，係咪先？我唔係話要慢慢睇邊幅字畫，邊個名家。你俾我入去，佢唔係嘅。慳功夫啊嘛，係咪？明明上邊寫住係咁嘅，咁啊再去到太古里都係，因為太古里咧半戶外㗎，啲店係靚，裝修得好特別，好同外邊啲唔同。但係咧落雨你又揼雨，天熱咧你就靠裏邊鋪頭嗰啲冷氣滲出嚟，保命，哇真係唔係好掂。咁而且咧，仲要太古里裏邊咧，啲路唔係好規整嘅，我哋已經迷路啊，蕩失路蕩咗都唔知幾多次啦。行到一半，喂，好似係嗰邊喎咁樣。咁啊，東莞個同學佢認路比較叻嘅，咁啊仲好啲嘅，走嗰陣唔會蕩失路，甚至乎最尾粵劇博物館都係裏邊啲藏品係好好嘅，睇咗好耐嘅。因為如果唔係裏邊冷氣夠咧，真係唔睇。半戶外嗰部分咧，大家都係有冷氣機啊，吹啊，好似好舒服啊。咁樣，咁啊景點就不怎麼樣啦。老實講啊，所以最尾咧對大佛寺好熟嗰個同學咧，佢都唔帶我哋去大佛寺行啦嚇，真係唔掂嘅咁樣。如果你要我用一句話嚟總結呢整個行程咧，就係食物咧對呢個行程啊增色不少，非常非常之多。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廣州咧，基本上你亂揀咧，你唔好揀你最唔中意食嗰啲咯。你話我唔食辣㗎，咁你唔好去食辣嗰啲咯。基本上都唔會太差。咁我都有考慮過，如果佢哋話想去飲茶嘅話咧，就帶佢去彩點啊嗰啲6折又得啊。你話好少少嘅廣州酒家係啊，嗰個同學都話想去廣州酒家，不過我話你攞唔到位㗎，唔好去啦，咁啫嘛。咁如果你話為咗景點而嚟廣州嘅就不必啦，因為就花都個同學咧話趕住翻去，如果唔係當晚咧，我就會帶佢哋去廣州塔下邊睇下啊，咁咯，咁啊但係冇辦法，咁啊只能留待下次先啦。各位翻嚟玩就記得啦，甚至乎你要去廣州南站嘅話咧，都係好方便㗎。咁我今次都帶大家去啊，又或者好似花都嗰個同學咁，其實就係等於白雲機場嘅啫嘛。佢住嗰度仲遠過白雲機場少少啦。佢夜晚黑嗰晚翻去用咗30分鐘翻到去打車，係啊，好方便，交通好方便。廣州雖然路上係好惡搞嚇，但係交通係好方便嘅。所以咧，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廣州遊玩咧，你喺嗰啲交通樞紐，即係廣州南站啊呢啲咧，冇問題㗎啦。你就算用錯咗方法咧，都唔係好麻煩，只不過揀一個你舒服嘅方法就得㗎啦。一定有方案可以俾你去找尋你呢個愉快嘅旅程嘅。咁但係如果你天氣熱嗰陣咧，就真係要注意啦，唔好話慳嗰少少打車，一定要打車。唔好諗，我哋係冇坐過任何交通工具嘅，今次打車啦，又或者係自己揸車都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你係揸車嘅話咧，路城區就唔好揸車啦，因為譬如好似我哋咁今次去睇嗰個藝術中心咁，其實就係因為揸車。就當然而家馬後炮講唔揸車唔得㗎嚇，咁大雨都唔使去啊。
就係因為揸車，所以因為佢落去停車場等咗好鬼耐，我冇拍攝嘅啫，全部拖慢晒啲時間。基本上就係咁啦。如果你係一個人嘅，咁咪地鐵都可以嘅，都唔係唔得嚇。好玩廣州，仲有時間嘅話可以去多啲地方，因為我哋中意坐喺度傾下偈，聊下天，講下人生感懷身世咁啊，所以咧先至去景點少啲，因為仲可以去多啲嘅。而家咧朝頭早7點半39分，哇！呢度塞車塞到啊，塞到不知道塞咗10分鐘喎喺呢度。塞咩咧係唔知啊，係冇人知嘅。係啊，無名腫痛啊，呢啲叫做好恐怖。朝頭早嗱，廣州嗰啲交通就係咁啊。咁啊，同埋今日係高考日啊，第一個工作日啊。慢慢揸啦，仲有4分鐘。哇，奇景啊！你睇下，個燈慢咗少少啫。呢度入去周門嘅，咁右邊就係龍津路咯。哇！我對廣州交通好有信心。呢個好有趣嘅 slogan 嚟嘅，你睇下，就係佢哋擋住我，搞到我要停喺條斑馬線上邊啊！係咪？前邊呢個 Benz 係喐都唔喐，嗱呢個幾危險，你睇下，哎呀！佢哋已經算守規矩，因為呢度好多影相㗎，罰錢㗎，罰佢哋㗎，唔係罰我啊！